想象一下，一個喺會議裏面講得太多，返到屋企淨係想熄燈瞓覺嘅你，終於對自己講幾句誠實真心嘅說話。我唔係唔聽人講，我只係太驚自己當下唔即刻講晒佢，就會消失喺個會議入邊。有時候我講得快，講得多，唔係因為我控制欲強，而係我知如果唔一次過講清楚，下次就冇機會啦。我試過褪後一步，等其他人講先，但等咗成個會議，我都等唔到有人真正想聽我講乜嘢。最心寒嘅唔係冇人回應，而係我開始懷疑自己，係咪我嘅意見根本唔值得俾人聽見。如果你都有呢種感覺，記住一樣嘢，你唔係冇價值，你只係太早學識收埋自己，保護自己。